嚟到一條魚嘅講學，我係 AD，呢度最主要想同大家講關於修行上邊嘅小知識，俾大家知道各方面嘅嘢，咁等大家咧就喺修行路上咧唔會被被騙或者誤入歧途咯。50就包括山醫卜冥想啦，咁之前一直都同大家講關於山嘅修行，咁今一集我哋就開始講醫啦。咁樣咧，其實醫咧已經發展得太長遠啦。我哋而家日常接觸到嘅中醫咧，已經成為一個好獨立嘅專業。咁同道教嘅醫咧，其實真係好有唔同嘅。咁道教嘅醫其實當初佢哋最主要都係為咗煉丹啊。咁煉丹為咩？就係修仙啦，同埋想長生不老啦。咁同我哋中醫知道，其實係為咗扶救病藥啊，完全唔一致嘅。咁但係其實大家知唔知道，原來道士除咗用佢哋嘅丹藥去醫人咧，其實佢哋醫人會用到符紙噶。一般嚟講，大家都可能以為道士用符紙醫人咧，其實就係燒嗰個符紙啦，將符紙啲灰燼咧，然後倒落水度，咁令到病人飲咗落去就會冇事。咁其實呢一種咧，最主要係針對咧戰曉呢一樣嘢嘅啫。如果好似係醫經痛啊、醫頭痛之類嗰啲咧，其實佢哋係唔會用呢一種方式嘅，佢哋反而係即係遠距離都可以做到。咁你問個作用有冇用咧？以我所知咧，即係我識朋友係特登嘗試過咧，其實係有用嘅，但係個時效唔算好長咯。咁我覺得呢樣嘢就關師傅嘅功力事啦。點解咧符紙可以醫到我哋某啲病咧？咁呢一個遲啲再解釋一下。最主要就係其實中醫咧喺而家學習嘅情況下咧，係需要知道50嘅其中最基本嘅知識。即係簡單嚟講，佢最需要知道50包括啲乜嘢啊，氣係啲乜嘢啊之類。咁呢樣嘢咧係因為咧中醫咧係真係咧某程度同道教嘅醫咧係息息相關嘅。咁樣咧點解講道士去用符紙其實可以醫到我哋某啲疾病咧？最主要其中嘅原因就係以我哋所知食錯嘢啊，因為凍親啊，或者因為太攰之類嘅形成嘅疾病咧，其實係佔我哋所有疾病嘅30%嘅啫。咁另外其實我哋有科學醫統計過啦，其實人有80%嘅疾病咧同我哋情緒有關嘅。咁我哋上集都提過，氣其實係包括天氣啦、行氣活血啦等等啦，咁其實會影響到我哋嘅情緒啦、心情啦、生活之類啦。咁所以點解有啲疾病係要靠符紙先可以根治，就係咁嘅緣故啦。大家可能呢個時候就會覺得我奇奇怪怪，點解無啦啦關於情緒嘅病符紙可以幫到我哋咧？詳盡嘅好難解釋，不過我簡單啲舉個例。咁我曾經喺一間公司度做啦，咁當時有個同事其實佢頭痛得好厲害，好想請假。咁咁啱我又帶鼠尾草，我嗰陣其實係只係知道佢唔太舒服，咁我覺得可以試下點鼠尾草俾佢哋睇下個狀況。咁發現嗰個鼠尾草追住嗰個女同事去分啦，咁就算掉咗位都係追住佢嚟，即係佢要淨化啦。咁我哋就覺得好奇怪啦，咁就覺得你一定有污糟嘢。咁雖然嗰陣我哋開玩笑，其實大家隱約都知道佢應該多啲嘢需要處理噶啦咁樣。咁但係事後佢嗰一日就喺 WhatsApp 度覆我，就係講我本來好頭痛，但係好神奇就係唔知點解你用完鼠尾草之後，我就頭痛就冇咗啦咁樣。咁呢一個其實係其中一個例子，證明到有啲疾病其實可能係關俗氣事，而呢個俗氣唔嚴重嗰陣，其實你揾中醫咧係處理得到嘅，係啦。但係當佢好嚴重嘅時候咧，就中醫都處理唔到嗰陣咧，就有機會要揾道士啦，即係呢方面嘅行家嚟處理啦。咁有病當然睇醫生啦，無論中醫定西醫。咁我自己睇開中醫嘅，但係我會覺得如果你有睇開送翻嘅醫生，你可以睇，但係盲信咧真係有啲危險，因為有個 friend 就係有睇開一個家庭醫生啦。佢家庭醫生後期其實佢一個感冒都要醫3星期，我望住佢，我心諗你真係肯定你個家庭醫生可以醫到你嘅濕疹啊！後期當然佢俾我強拉咗去睇中醫，我睇開個中醫師啦。咁佢濕疹食咗2個星期、1個星期多嘅藥咧，其實已經搞掂咗。所以我覺得盲目迷信本身就係一個無論信乜嘢，信科學、信人，
冇咩嘢啦，信神佛都係啦，其實係一件好得人驚嘅事，因為我覺得你做所有嘢都係需要印證啊、驗證啊，就算 even 我而家學緊我都係咁樣嘅。因為有時有啲人好奇怪，好似我個 friend 就係、佢都講話我呢個醫生咧，家庭醫生我由細睇，但係佢越嚟越 hea 啊，我都唔知點解醫咁耐，但係照繼續睇，我會覺得唔 make sense 咯，你明唔明啊？咁但係我亦唔敢講話，等你驗晒所有嘢，其實你完全喺嗰個報告上面一樣嘢都揾唔到，醫生亦解釋唔到你嘅疾病嘅時候，你揾係一件好事，因為已經太遲。我最近接咗單 case 就係咁樣。所以我好難講幾時揾導師係比較好，始終呢樣嘢係好 case by case 嘅。其實咧，導師或者仙家睇病咧，呢個真係東北嗰邊嘅出馬仙嘅強項嚟嘅。咁香港呢一邊咧，就因為信仰同埋土地公嗰邊嘅問題啦，咁就所以佢號嘅師傅法力咧就特別大嘅，個收費就會特別貴，呢個上係成正比嘅。咁關於醫咧，今日大概講到咁啦，下次我哋再繼續啊。